由於技術上嘅問題啦，網絡上面啦，咁我哋就直播嗰度做唔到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做翻個，都繼續我哋去傾偈啦。咁我哋就會錄翻低，跟住之後擺翻上去 Facebook 啊，咁啊俾翻啲觀眾去睇翻啦。咁啊，由於嚟緊啦，咁5月1號起，咁英國有個新嘅租務嘅條例啦，Rental Right Bill 啦。咁我哋就好多客人都問我，喂，咁我哋投資者啊、業主啊，咁有啲咩影響啊？咁啊〜我哋今次就請咗張建庭導演啦、曾 Sir 啦，同埋喺英國做咗10年以上嘅租務管理嘅 Sarah，咁啊去同我哋傾下偈，咁我哋了解下大家有啲咩要注意啦。Hello，張導、曾 Sir、Sarah，你哋好啊！係，Hello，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啊！你哋咁啊大家有啲咩覺得嚟緊5月1號有啲咩特別啊？嗰個新嘅租務管理條例。嗱，我自己都有樓出租啊，不過我睇完呢條例咧，我就唔嗯係話好擔心嘅，因為嗯唔擔心咧，佢講緊幾個情況咧，其實基本上咧，我哋作為一個業主咧，你都唔會做到咁絕㗎，即係譬如話你唔可以 eviction 啊，即係你唔可以冇理由突然間佢有2年租約，咁跟住你話中間你話我收翻層樓啦，唔租俾你啦咁。誒，其實呢個咧，你好，就算香港你都唔就算咁講啊，一年我租一年，我我真係冇錢嘅時候，我同業主講，喂，我而家冇水啊，我要提早走喎咁。你覺得個業主會唔會留難我哋咧？或者個業主如果話，喂，我想你租約未滿，佢趕你走，你估得唔得咧？因為永遠咧，業主喺某個程度上邊都係弱勢嘅，因為我要做租霸嘅話咧，基本上咧即係好拗撬，啲業主都好驚嘅，所以我覺得呢個即係我睇到嗰啲條例唔算話好，即係好誇張。咁嗯當然咧就係住客就有理直氣壯嘅。咁你話我哋驚唔驚租霸咧？就算冇呢條條例，我哋都驚租霸噶啦。嗯但係租霸，你如果唔係一個職業租霸，你一個租客，你如果唔交租，你知道後邊個後果咧都幾嚴重噶。你嘅 credit score 啊，你嗰個叫做住你嘅係好麻煩。咁冇人咧係為咗嗰幾個月租啊，要嚟要犧牲自己嗰個嘅信用嗰個層級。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咧就唔算話太擔心啦。嗯。咁我想問下啦，嗱，阿 Sarah 你又喺度啦，你喺呢方面又好有經驗啦，咁而家出咗呢條新例之後，其實有咩要留意咧？嗱，其實咧，我覺得大家最關心就係第一就係話，哇，好似話以後都唔可以再收預繳租金喎。咁其實呢個又係有少少，我覺得咧係雷聲大雨點小嘅。點解咧？因為你細嚼翻咧，呢個條例入邊所用嗰個字眼咧，你就會知道咧，佢係話業主唔可以主動提出要租客交預繳租金。咁即係調翻轉頭嚟講，其實租客係可以自己落 offer 嘅。咁但係當然呢個操作上面咧，變咗你係需要有一個比較有經驗嘅 letting agent 去幫你做呢一個中間去做呢樣嘢，因為可能係某啲溝通上邊嘅誤會咧，就有機會會令到即係租客有個 misunderstood 咧，就會可能投訴你或者告你，哇，業主要求我俾呢個預繳，所以我哋處理起上嚟就要好小心。所以呢方面反而業主係要小心，就係話你必須要揾一個咧，即係好有經驗嘅一個 letting agent，即係好似我哋即係呢啲咁多年同埋有啲成個法律團隊去 support 嘅公司去幫你哋去做管理同埋 arrange 呢個即係如果收預繳租金呢樣嘢。咁第二咧就係話，喂，係咪以後都收唔翻層樓？咁啊唔會嘅，佢取消咗 Section 21咧。就係話可以以前 Section 21係無即係唔需要任何理由去收樓，咁依家咧就係話其實如果租客係欠租啊，又或者業主要賣樓啊，或者收翻自己住咧，其實依然係可以收翻間屋嘅。咁所以變咗，其實我覺得即係對我哋嚟講，我覺得根本就唔係咩大嘅影響咯。即係其實對不嬲都係一定係有，即係我哋都會俾翻個理由俾租客話俾佢知點解業主要收樓，即係正不過咧，常咁樣我我執法。我自己覺得咧，就官僚主義咧，諗嗰啲計咧，永遠咧佢自己係冇，即係佢係唔從個市場角度去睇問題嘅。
次次都失敗嘅。我講下個租務管制啫嘛，全世界租務管制啲經濟學家已經話：你搞咩租務管制咧？租務管制最後咧係唔成功嘅，你只係等人哋咧係台底逼人哋喺台底裏邊收。所以而家你有啲地方咧，有某一啲租務管制嘅地方咧，你一定係要俾台底錢咯。係冇錯，同埋咁所以係咯嚇。其實我即係我站喺一個投資者角度啦嚇，咁其實我聽完你哋講，我又唔係咁太擔心嘅。點解咧？因為其實我知道而家喺英國方面嗰個租務需求都仍然好強啊。之前我睇過一個嘅調查啦，就話差唔多係12個租客爭一個租盤嚇。咁而家可能冇咁誇張啦，但係我聽到其實嗰個嘅需求都仍然好強烈嘅。總之有租盤掟出嚟咧，就好快就租咗俾人㗎啦，咁所以變咗咧，我覺得即係啲租客會唔會咁咩咧？因為佢哋其實對嗰個租盤需求都好大嘅，咁所以我亦唔係太擔心呢方面嘅嘢啦。不過即係聽你咁講，係略為收緊咗。咁你話業主方面係點樣處理咧？就正如阿 Sarah 咁講，可能真係要揾你啲有經驗嘅人去幫下手咯。係啊，冇錯。同埋阿 OK Sarah 咧，即係我諗你哋都要有啲工作要做，就即係你真係要話俾個租客聽，因為有啲租客咧，佢好魯莽㗎，佢以為我唔交租俾你，你吹啊？我住咗幾個月之後咧，我先走，你吹啊？咁咧，如果係咁諗嘢嘅話咧，我就睇過有啲個案咧，佢喺啲 council 裏邊咧會擺你個 record。頭先我講啦，你要俾即係劃花咗個底咧，但係你去借錢啊。即係有時你知道，大佬買樓一定要有個貸款噶嘛。你呢個 score 咧，呢個咁嘅叫 credit score 咧，係成個英國嘅銀行都知道噶。咁你諗下，你如果係咁嘅話，你咪幾蠢啦？但係有啲人咧，佢可能真係佢唔夠成熟嘅話咧，佢諗住同你玩嘢啊，或者佢嚇下你啊，佢真係我唔交幾個月租我走咯，你理得我啦咁。咁呢個可能啊 Sarah 你哋就。要同啲租客咧講，即係有啲點講一講呢個後果都幾嚴重嘅。唔係，主要我哋係喺第一步篩選租客上邊落功夫咯。即係其實呢啲唔在乎自己 credit 嗰啲，好多時可能係即係申領綜援啊、benefit 啊嗰啲咁嘅，或者係即係冇做嘢嗰啲，其實基本上我哋就係已經係唔會租樓俾佢。所以點解咁難？即係咁多人想租樓，又咁多人租唔到樓？就係因為根本呢啲我哋篩選第一步已經係踢晒出嚟，就唔會租樓俾佢。阿 Sarah 真係好有經驗㗎，我咁多年咧，即係佢幫我放租嗰啲咧，我都好安心嘅啫呢樣嘢。阿 Sarah 可唔可以講一啲實際嘅 case 個案，你幫咗佢手，又收翻嘅，咁有冇呢啲咁樣實際個案咧？有嘅嗱，因為我哋早幾年幫啲業主買嗰陣咧，佢哋就係未過嚟嘅，咁買住嚟收住租先。都有啲業主係買2-3間，一間自住，2間收租，但係佢未過嚟就3間都收晒租。咁到佢打算過嚟一陣咧，咁個租客都一口氣都住咗2年㗎啦。咁跟住我哋咪係用翻話佢要收翻樓自住呢個咁嘅原因咧，咁幫個業主收翻間屋翻嚟，咁就大概嗱。由出嗰個notice 2個月，咁跟住個租客話：喂，我揾唔到喎。咁60日之後咧，咁冇辦法，咁我哋咪就係去直情揾律師上 court。咁大概上 court 咧，等排期就大概係2個月。咁排完期之後，上咗2堂到啦。咁 totally 我諗睇下先，大概係6個月到咧，就幫個客收翻間樓翻嚟。咁所以其實我又唔係覺得好難嘅，因為我哋覺得其實好平常，即係租下可能佢又要收翻嚟自己住啊，又或者係佢收下租，突然間可能想抽翻啲現金出嚟用啊，要買樓啊都有嘅，所以收樓我又唔係覺得太難嘅一件事。但係我哋即係必須有個好嘅律師團隊去做即係 back up 咯喺背後，係同埋中間人都好緊要嘅。因為業主同嗰個租客咧，佢直接溝通咧，好容易擦出火花嘅。你有個中間人咧喺中間，即係分析平衡雙方嘅利害。你知啦，業主又以為自己有層樓，又可能啲語氣又重啲，租客又覺得，我唔交租俾你，你吹咩？
如果大家咧佢即係呢個就係叫人際關係嘅處理啦。即係 agent 有時咧就係做呢啲咁嘅功夫啦。Sarah，你有冇咁嘅經驗？係啊，係啊，係啊，因為有時即係點樣講咧，即係業主就唔想自己去做醜人，即係好似有時去，就算租俾自己個 friend 都好啦，佢都叫我哋去管理翻，咁變咗佢個 friend 搬走嗰陣咧，咁我哋去 check 翻 check out，即係有啲咩係損壞咗啊，或者有啲崩咗啊爛咗，咁我哋就會 claim deposit，即係業主就佢開唔到聲，因為始終係即係點都係自己個 friend 啊，成或者係親朋戚友啊，咁我哋就照跟翻個 inventory 對照翻，唔好意思，真係要賠喎，即係咁變咗，即係佢都可以理解嘅，咁變咗佢冇咁難開口啊，如果唔係就變咗佢都幾難做，所以我見好多人咧係話有樓都寧願租俾即係陌生人都唔租俾自己啲親戚嘅，因為就係驚到時瓜田李下，即係唔知點樣同佢喂要賠啊要 cam 啊呢啲搞唔掂咁樣。我想一樣嘢啦，嗱，我就當今次嗰個新嘅租務條例當為一個分水嶺咁樣啦。咁我想問下 Sam 阿 Sarah 啦，我當呢個係分水嶺之後，係咪啲人哎呀驚咗啦，所以我唔買樓啦，我唔投資啦，係咪真係有咁嘅情況咧？咁又冇喎，反而係嗱，依家咧係我哋係有部分嘅業主咧係賣樓嘅，但係佢賣樓咧並不是話要抽翻現金走，而係佢係可能早幾年買咗一啲校網區咧係升咗賺咗大概10萬磅到啦，咁。即係可能佢初初就大概20幾萬磅買，依家30幾萬磅，咁然後佢抽翻呢啲錢出嚟咧，係去其他性價比更高，即係回報更高嘅地區，可能買2間3間，即係分散去投資。同埋因為依家咧，由於即係呢個條例推出咧，係有部分即係比較唔係話太有經驗嘅投資者咧，係有少少恐慌嘅，咁所以佢係即係掉貨走，咁變咗喺依家呢個咁嘅情況之下，我覺得對於資深嘅投資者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入市機會，因為喺依家呢個時間咧，你可以咧即係揀啲好嘢，而且價錢全部都係向下傾嘅，所以我哋一幫啲客買嗰啲，普遍上嚟講咧，其實一買翻嚟即係收租8厘以上係即係隨便都可以揾到，所以係更加係我覺得係喺個好嘅入市時機，即係。包括我自己啦，我都有買嘅，即係因為我覺得哇，實在係真係太抵，即係個性價比實在太高，所以我反而我唔係好擔心，即係我自己都係照入貨，照去買一啲高回報嘅物業翻嚟收租。我就住呢個 point，我想講少少喎，真係嘅喎，我覺得而家都可能係一個幾好嘅入市時機啊！即係聽你咁講啦，就係即係而家反而咧，可能即係有得講下價啊，你可以咧同佢啊，甚至你可以多啲時間去選擇，因為之前咧啱啱 BNO 嘅時候咧，我聽講哇，嗰啲盤搶到飛起嘅，你一陣都俾人買咗嘅。好啦，但係而家反而咧可以講下價啦。可以等下啦，可以揀下啦。再其次咧，就係如果睇翻最近中東嘅戰事咧，就啲錢就拍咗去美金啦。咁你知道匯率嘅嘢都係相對㗎啦。美金升就梗係英鎊弱㗎啦。咁我睇翻咧，其實英鎊最近由最高位1.42、1.43咧落翻去最近係1.33、1.34，多又唔多嘅，落翻3-5%啦。咁如果呢個匯率計亦都係一個好嘅時機。即係平啲嘅匯率去買英國嘅嘢，咁啊，從呢個角度講，我又覺得又係一個好嘅時機。咁 Samson 你接觸到係咪最近都多咗人詢問咧嚇？近期就多翻啲租務啊，即係近期政府新嘅，即係英國政府做咗新嘅放寬啦，咁啊，其實多咗人都想過英國，跟住就要揾租啊。因為咧，佢哋本身喺英國冇 track record，咁啊，佢哋其實英國人嗰啲業主其實好難會租俾我哋香港人咁樣移民過去嗰啲人。咁啊，我哋其實都收到好多客，我 OK 啊，我想揾個地方住，因為我住半年1年，咁我但係揾唔到喎，因為我冇 record。咁我哋就可以幫到佢哋咯。咁啊，Sarah 啊，咁樣佢哋嘅管理公司本身可能部分仲有啲物業，咁亦都可以租俾啲我哋香港人過嚟英國嗰啲人，其實。係多咗查詢㗎，同埋都 Sarah 都幫手租到幾間㗎，其實都咁啊，所以除咗租都好幾好啊，而家
因為咧大家都知道咧，佢而家有一個叫寬鬆啲嘅條例咧，係俾嗰啲係97之後出世嘅年青人咧，咁佢哋如果老豆老母係 BNO 咧，就可以獨立申請嘅嚇，即係唔使一定老豆老母帶埋佢去。嗰度大概有25000-6人到啊。咁呢25000-6人咧，我諗後生仔多啦。後生仔咧，我諗啊99%咧，就99啫，有1% 都有嘅可能就afford唔到咧，去倫敦嗰度住㗎。咁就俾個屋企有錢啦。如果唔係，佢哋應該咧就湧咗去曼城嘅。咁變咗，你話好多人問嗰啲呢啲後生仔去到咧，咁佢哋都係要租地方啦。咁曼城真係啲係平好多噶嘛，成我諗2-3倍都有喎。咁變咗嗰個市場又會興旺啲咯。咁同埋香港有啲爹哋媽咪嘅都話你過去啊，咁佢有嚿錢俾你去 deposit 咯，咁啊去一路供一路自己住咯咁樣。咁所以如果一路供一路住咧，咁你知可能佢哋而家開頭係未有咁嘅條件嘅，不過咧有嚿錢，一係入買，一係咧就租。咁變咗咧，我諗呢個好特別嘅係香港人嚟嘅嚇，咁所以需求大咗。咁即係香港人，如果你出租嘅機會又高啲，同埋咧好溝通咧，我諗呢樣嘢咧個就 smooth 啲咯。都係啊。我想站喺一個投資者角度去問一樣嘢咧，問下 Sarah。其實而家頭先我哋講話好似都轉翻去係 buy market 喎，咁而家反而有得揀啊，有啲筍盤啊咁。咁其實而家嗰個租金就租務就冇少到啦，都係好快就租出咗啦。咁個租金回報係咪仲吸引咗咧？因為如果個價落翻少少，再英鎊又跌翻少少，咁而家係咪都係一個好嘅時間買嚟作為一個收租回報一個好嘅時機咧？我自己覺得係咯，因為即係唔好話我啲客啦，即係我自己都有入市，即係我自己都忍不住，哇！實在太即係計個條數，哇！有10厘喎，即係我自己都有去買，咁所以我覺得係啊，係即係有10，係啊，所以即係你抵哇咁抵，好過擺銀行，即係我自己去買，所以我覺得其實我自己又唔覺得話。即係依家係一個好大危機，我反而覺得依家係一個好好嘅入市嘅時機，因為你可以隨便揀啊嘛。即係因為好多靚貨，以前咧就係話，喂，你啱啱睇定，啱啱想出價，人哋已經賣咗啦。但係依家唔係喎，依家你可以慢慢揀，慢慢傾喎，即係揀啱睇完之後再揼價喎。所以我覺得其實係好好嘅時機咯，我自己覺得。即係不論係即係大碼嘅物業啦，又或者細碼嘅物業啦。不過問題就係話你要識得揀咯，因為即係成街都係貨，咁你要識得，因為嗱好得意嘅，因為英國咧buy 人買樓係唔使俾佣嘅。咁問題就係如果你唔俾佣咧，即係其實佢亦都唔會 service 你，咁變咗咧你係冇咗一個人去教你點樣去揀貨啊，點樣去分析呢件嘢好唔好啊，或者測量師報告冇人做咗唔識，冇人同你解釋翻啊，或者個法律程序咁變咗你乜都唔識咧，咁好多時就算成街都係貨，可能你都揀唔到件好喎。所以點解好多客咧，即係依然揾翻即係俾翻啲佣金揾翻我哋去幫佢買咧，就係因為我哋會幫佢揀貨，同埋分析翻呢件貨嘅好壞，同埋點解值得買，同埋全程幫佢跟蹤晒成個買賣過程咯。所以我覺得其實都係物有所值，即係好多客其實同我講翻係物有所值嘅。咁因為佢哋買到佢心儀嘅嘢啦，而個回報亦都好吸引啦。係啊，即係個幫手咯。係啊，而且講緊10厘8厘嘅回報，唔係話我幫我自己買嘅嘢，咁我幫我啲客買嘅嘢，其實都係咁嘅。咁所以點解係啊？即係我哋公司 Sarah 真係冇講錯，佢都介紹嗰啲筍嘢俾我，我仲要即係開頭衰到咧，求其租出去先啦，唔好搞住啦咁。去後邊咧，哇呢度又反好新聞，我都最近咧即係俾心機啦。咁你哋幫我就揾人去翻新咗啲啦。咁我覺得嗰啲錢都係值得嘅，都真係嗰陣時，就算你當然你有啲其他使費啦，我唔好話10厘8厘10厘可能係個面數啫。你加埋有啲 VAT 啊，咁我哋有7厘半啊，已經係好開心啦。個 net 又係個 net 一定好開心啦。跟住你仲要樓喎，我諗話曾 Sir 知啦，樓價咧
永遠係比印銀紙咧嗰個價值咧即係高啲嘅，你印得快啲啊嘛，起樓冇唔係印銀紙啊嘛，所以佢個價值咧永遠都係比即係 paper note 啫，即係紙幣咧嚇個價值咧係高啲嘅。嗯。咁啊，事實上係嘅，即係嗱，我又講少少個資金流向嗰個角度啦，因為大家知道最近即係中東嗰個亂局咧，咁我估計咧應該係令到即係中東啲資金，其實啲中東資金而家都四圍走㗎啦。啱啱今日金管局都話要擴闊嗰個所謂即係家族辦公室嘅工作，因為咧佢哋話察覺到咧好多中東嘅家族辦公室咧係打嚟香港問點樣入去香港設立呢一個類似嘅工作。咁所以我覺得咧，我估計下應該好多錢係周圍走㗎啦。咁如果歐洲嚟講咧，一定係揀倫敦㗎啦，因為倫敦傳統嚟講咧，都係啲資金流入嘅地方。咁早前就俄羅斯啦，大家知道，因為俄羅斯烏克蘭戰爭啊嘛，咁而家中東嗰邊咧嚟緊應該係唔少錢走入去。咁我諗啦，呢一批錢咧就唔會買曼城、諾定咸同埋利物浦嘅，呢批錢應該主要係買倫敦嘅。不過咧，我估計即係好似阿張導咁講啦，而家 BNO 度又放寬咗啦嚇，咁其實亦都好多即係移居嘅家庭，即係當然冇幾年前咁緊要啦，但係都好 steady 咧，係移居過去英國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就其實嗰個英國個物業嘅需求應該係仍然係好穩定嘅，同埋加上咧，我睇過去幾年咧，英國嗰個嘅建築即係新樓個落成咧，基本上係追唔上個需求嘅。咁你話而家政治大環境令到個需求減慢咗，咁呢個就係真嘅因為原本英國係想減息嘅，但係而家咁嘅已經大家知道減唔到息啦，係咪？咁喺整個大環境上面係令到咧嗰個嘅市道係慢咗落嚟，但係慢咗落嚟啫，並唔係表示話咧個樓價大冧啊，就冇呢咁嘅情況嘅嚇。咁另外咧，我即係嗱有一個即係講開又個人口流向嘅移民政策，咁你而家知道咧，佢已經嗰啲叫做 asylum 咧已經冇咗啦，即係要好多證據證明到，或者佢唔係俾你一入嚟抌咗個 passport， 跟住又俾埋酒店你住啊，冇咗呢支歌仔唱。咁但係人口流入咧，佢反而咧就多咗好多咩咧？放寬咗好多，因為你知道 AI 咧掌握 AI 就掌握未來啊嘛，佢放寬咗好多，有時全世界全世界嗰啲叫做IT 嘅專才。咁呢啲 IT 專才咧就令到尤其是印度啊，咁嗰啲即係嗰啲人咧比較即係老實收入好啲啦，優秀啲啦，咁變咗佢呢種咁樣嘅即係取捨咧，令到即係優質人才進入咁一進入啦，就算你好印度人，你一嚟到老老實實，如果佢個 office 可以 work from home，佢梗係去曼城啦，唔通佢去倫敦玩就差唔多係嘛？2個鐘頭我落去玩2晚啦，咁翻嚟你都要住曼城，所以曼城咧係移入人口咧持續咧係上升嘅，呢個就係佢即係你做 properties 嘅優勢咯。你香港人都係主要都係想買曼城啊、利物浦啊、諾定咸嗰啲咯，咁所以亦都唔好即係唔好錯失呢個機會啦。今次我諗係一個幾好嘅機會，究竟呢個機會可以維持幾耐唔知㗎。突然間個局勢轉咗，呢個又可以減翻息，可能又突然間個需求又好強烈啦。係。不過我覺得曼城個優勢咧就係佢工作機會多，因為曼城始終依家都係全英第2大經濟體啊嘛。即係其實曼城爬過伯明翰咧已經係好多年前嘅事，我諗應該肯定㗎啦，呢個肯定好多年前事。咁而我嘅經驗咧就係之前咧有啲人咧係住利物浦嘅，但係依家都陸續搬翻，即係我講香港人啊，依家陸續搬翻過嚟曼城。咁我都有問點解佢，因為佢睇利物浦冇工作啊嘛。咁但係佢啲工作機會全部都喺曼城，咁佢與其佢之前嚟到貪利物浦平租利物浦，咁跟住佢落翻曼城之後，佢發覺咧唔係喎，成日都要翻曼城做嘢，咁不如索性又搬翻曼城住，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優勢嚟嘅，同埋亦都因為呢個問題咧，亦都帶旺咗咧曼城同利物浦之間嘅一啲細嘅攤仔，所以有時咧係嗰邊咧都
升得頗犀利下嘅，因為佢好係多你知而家好多香港人其實佢集中係做工廠啦、倉務啦呢啲，因為佢呢啲工比較自由啲嘅，即係part time 又得長，即係通常都係 part time 嘅，因為個個都係嚟到都係湊仔湊女，即係好少話翻長啊嘛。咁佢 part time 咧，佢哋即係翻下唔翻，即係就翻自己湊仔啲時間，咁都係喺翻嗰頭揾嘢做。咁我據我所知，應該一個月都有成2000幾磅。咁變咗佢兩公婆，即係一個翻日頭，一個翻夜晚，因為佢有日夜更嘛。咁可能兩公婆夾埋都又唔阻礙到，即係一個日一個夜咁，啱啱就個空隙位可以湊細路仔咧。咁兩公婆夾埋都揾到4000磅一個月嘅，都唔錯其實。所以變咗就帶旺咗嗰頭嗰啲樓價，亦都水漲船高。即係維根啊、Leeds 呢啲地方啦。係啊，因為佢入場費平啊嘛，係、即係講緊可能即係 around 10萬磅到都揾到2房啊咁樣，咁所以變咗其實都 OK 吸引嘅，即係唔係話即係你知唔係個個都買得起豪宅噶嘛，咁你有時睇餸食飯啊，或者係你諗下自己揾嘢做啊，成日都好多人搬去嗰頭。即係佢呢個上車盤咯，係嘛？係啊，上車盤。呢度上車盤，呢度上車盤真係上車盤。係啊係啊。因為你解決咗住，其實冇乜大嘅開支噶啦。你呢度就係，即係你買架二手車幾千磅嘅啫嘛。咁你又有間屋住，咁你係 house 咁樣，咁變咗其實真係好容易就可以 settle down。仲要香港人你知咧，好鬼中意吹水噶嘛。咁或者我今日嚟你屋企 barbecue，你聽日嚟就攞咗個餸嚟 potluck，咁你就慳好多啊嘛出去，咁然後跟住出去食嘢咧，變咗係好一個唔係好似我哋香港咁咧，就隨街落即係隨時落街食嘢，喺嗰度咧佢有一個慶祝啊大日子咧。如果唔係咧，就去人哋屋企。我知道我家姐就成日都佢哋嗰條屋苑啊，80%係香港人啊，佢就咁樣輪流食嘅。哇！我都食幾個月啦，真係。好嘢啦，聽我哋講咗咁耐啦嚇，咁如果真係有興趣嘅，就即係做少少廣告啦嚇，就揾我哋 Sakura UK 度傾傾。你睇下我哋全程廣東話，係嘛？如果你揾盤揾着嗰個鬼佬，咁你係真係大。但係而家我哋全程廣東話 ，Sarah 同你全程廣東話，哇！走嚟手揾佢哋幫手幾舒服咧，真係。喂，其實咧，我想問下 Samson 啊。我哋話而家呢個新條例咧，叫做有啲人覺得苛刻喎。哇，苛刻嗱，我就覺得係可以 manageable，係完全可以處理嘅。即係從一個租客啊、業主嘅心態咧，係唔會發生呢啲咁直接矛盾嘅嘢嘅，比較少啲嘅。咁你租霸，你冇得講啦，即係你真係唔好彩。但係一個人即係佢做賊，你都冇計㗎啦，即係等於全世界都係啊，有賊嘅地方咧，你問佢點解要鋌而走險啊？咁佢都解釋唔到嘅，好多嘅理由咧，我唔好理啊。但係你喺日本嗰度咧，Sakura 日本嗰度咁有經驗咧，佢哋嗰個租務嘅條例點嘅咧？其實日本嘅租務條例，如果對比起嚟講咧，佢更加會幫租客嘅。因為咧，租客會有個叫優先續租權，咁業主亦都唔可以隨便加價，唔可以隨便趕佢走，咁全部都係你租咗出去之後咧，其實主要都係由租客去話事嘅。例如你要加我租，我唔加，我唔俾你租客話唔俾業主加，咁就冇得加。咁業主想趕佢走，亦都唔係話咁容易喎。你唔係話喂我要你走你就走，多數咧有啲業主可能賣樓。咁啊，想叫個租客走啦，咁好多時咧會另外額外俾錢佢，叫個業主搬，即係我哋叫可能賠違約金俾佢你走啦，俾錢你，可能但係比平時簽合約嘅違約金更加高嘅。咁當然啦，咁睇下個業主嘅原因啦。咁如果你比起嚟講啊，日本嘅條例其實比起而家新英國呢個嘅 Rental Right Bill 咧係苛刻啲嘅，係啦，對於業主更加冇咁友善嘅。咁所以我哋見得咁多咧，其實我又覺得唔係太過擔心嘅，係啦。同埋我哋咁喺英國有阿 Sarah 幫我哋去睇住去揾租客，咁佢就會幫我哋主要去篩選翻嗰個租客嘅質素啦。咁你話求其揾一個人，咁你梗係擔心啦。但係
有些話去睇住佢，你唔符合標準，其實都唔會租俾佢，啱唔啱啊？咁當然你租下，佢突然間有事租咗好耐，佢個人有問題，我哋控制唔到。但係我知道即係話 Sakura UK 呢邊嘅租務，佢哋一定係會做得好好，去 check 清楚先至 accept 俾呢個租客。所以亦都業主同我哋溝通，我哋都好快。我見到即係話佢哋都好快揾維修師傅，例如有漏水有毛其實我哋好快，佢哋好快就會可能第二日一個禮拜就會揾人整噶啦。咁所以其實關於呢一個嘅 rental rate bill，我覺得業主其實唔需要太過擔心先呢一刻，因為其實影響應該唔係真係呢一刻半刻咁容易影響到咯。同埋最緊要揾到一個好嘅管理公司咯，呢個就好緊要嘅，係啦。咁所以你話對比日本，我覺得都冇乜特別啫，係啊，咁樣咯。係，所以我唔覺得好大件事啦。係啦，因為其實係啦，即你細着翻條例本身，其實我哋依家都係咁樣做緊，所以又唔係太大影響嘅。好。咁我哋時間其實都差唔多啦，我哋都咁以上我哋頭先傾過啲偈啦，咁講嘅嘢啦，其實如果大家可能啲觀眾有興趣之後想再多啲問題嘅，其實可以 inbox 我哋或者WhatsApp 我哋 Sakura UK 或 Sakura Global， 我哋都可以幫到你嘅。咁同埋提啦，咁嚟緊3月28號，咁我哋喺中環會有一個講座嘅，咁有時間可以留意翻我哋 Facebook 去參加去報名，咁到時張道真 Sir 都會出席去一齊去分享下嚟緊嘅展望啦，都係咁同埋介紹翻啦。咁我哋多謝張道真 Sir， 多謝 Sarah， 咁我哋咁去到呢度啦。下次如果我哋再有啲咩問題，高皮我哋再嚟翻個直播，因為今次就技術問題啦。咁下次希望我哋可以做翻到啦。咁多謝晒。好，拜拜。好，OK，拜拜。拜拜。拜拜。